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是咁的，話說當年香港啱啱有大學開咗個法律系，冇乜人去讀。江湖傳聞，我師傅嘅師傅，即係湯君堯大律師，就係咁樣入咗 law school 嘅。呢位同學，你隨便坐得㗎啦。點解你想讀法律呢？哦，正話排我前面嗰幾位同學話呢處大把位，唔係叫我過嚟搏一鋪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我哋隨便傾下偈先啦。好啊。你帶咗支吉他嚟啊？哦，係啊。哦，唔係要你即席表演啊！嗱，不如我哋傾下音樂啊。好啊。有邊個吉他手係你特別欣賞㗎？有啊，不過佢英文名好難發音嘅。講嚟聽下。唔係我。其實我科英文肥咗佬啊。唔緊要，你仲有科中文啊嘛。嗰個吉他手嘅中文譯音係乜嘢啊？韋斯蒙哥馬利。哦 ，Wes Montgomery。誒，乜你都中意聽佢彈嘅爵士樂嘅咩？你就得㗎啦。嚇？面試完咗啦。仲要係大把位，連你哋都唔收我。收咗你㗎啦，10月開學見啦。至於呢位人姐啦，依家亦都係坊間著名嘅大狀，無謂開名啦，你哋自己估下啦。點解你想讀法律啊？因為讀唔到醫咯。我問你點解想讀法律喎？我見到血咧就會暈噶啦。其實你真係點解想讀法律呢？因為媽咪話屋企爭個律師喎。至於呢一位就係我師傅嘅死對頭姚大狀啦。點解你想讀法律啊？想攞多個學位咯。咁都唔一定要讀 law 㗎。個個都話 law 係神科唔易讀，我就想試下佢有幾難。至於呢位真係講唔出佢似邊個靚仔小生，佢就係我師傅范大狀啦。你點解想讀法律啊？我同班有個同學年年都同我爭第一嘅，咁佢話讀法律，我冇理由唔奉陪㗎。不過都問緊我自己，讀完之後都97啦。97就點呢？真係唔知會點㗎。我會揀留低，因為香港需要我，我需要香港。到時留低又死，唔留低又死。有乜嘢咁值得你擔心呢？咁到時一個女朋友又要我同佢返英國，一個又要我陪佢去北京喎。呢個又話就晒我，嗰個又話要話晒事，我揀到邊個啊？嚟到我哋呢一水就慘啦，好多同學都大嘆中伏，讀得辛苦就唔再講啦。讀完之後嘅前景同之前嘅期望真係有好大嘅落差。啊，講咗咁耐，我都未介紹我自己添。我就係啱啱學滿師，攞咗牌幾個月嘅
鄧大志大律師 Archie Tang。你放心交俾我哋啦，我哋會盡力幫你㗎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啊，曹生。 OK， 唔該晒你啊，鄧大律師。其實咧，我就唔介意話俾錢打官司嘅，不過對面咧阿姚大狀打堂，最少都話要70-80萬，梗係揾你哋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曹生，我哋晏少少再聯絡，我同鄧大律師仲有啲嘢傾。我咪走先啊！再見，曹生。好，再見。姚大律師喺對面。哦，唔該晒。早晨。早晨，老范大狀，今朝咧有2個電話揾得你好急，不過就冇講得聲嘅。早晨，范大狀。黃律師同鄧律師翻咗嚟未？黃律師今日要上庭，鄧律師仲入邊開緊會。今日我有啲嘢趕，再有電話打嚟話我未翻。OK。早晨，師傅。早晨。今日有啲咩要做啊？今日咧同我睇晒呢幾個 file， 佢收工前俾個 summary 我，有冇得打，可以點打，有乜嘢抗辯理由，同埋有冇呢個 research 要跟 ，OK？ 知道，師傅。晏啲我同鄧大狀要開會，你最好跟埋過嚟 mark 低啲嘢。咁啲 file 仲使唔使睇啊？梗係要啦。第日你做咗律師，仲多嘢做，樣樣都係趕㗎，咪多啲嚟密啲手，醒目啲咯。啊，如果冇記錯，佢好似早幾年有試過單咁上下。早幾年嗰單都係我幫佢揾大狀打甩嘅，咁啊今次又靠你啦。喂，又係啲10零蚊貨仔，其實佢係退休高官嚟㗎，冇理由咁都俾唔起㗎。佢都冇話係偷，佢唔記得俾錢啫嘛。總之今個禮拜我唔瞓，我都同你砌掂佢好冇？梗係啦。爭啲唔記得，上次東區發現單 case 未俾翻尾數你。不如入嚟我間房先傾。哦，Archie Tang，OK。點睇啊？使唔使3萬蚊個月啊？連埋秘書同雜費，15,000蚊啊！咁筍？你見唔到嗰度仲有張台咩？10,000蚊半間房都好啊！咁啊點都好過做多 tenant 嘅，俾5,000蚊掛個名喺度，要開會見客嗰陣時咧，又要問人借房喎，幾唔方便。哇！傷起佢咁巴閉啊！如果唔係執到呢張 post， 我今日仲喺政府度打緊工。我估如果嗰陣時你冇走咧，應該係做咗副局長啦。幾時輪到而家呢班人做？咪在政府工唔啱我做咧。喂喎，真係唔記得咗。我次次都有催啲客快啲交數㗎，算係咁啦啩。我一陣叫秘書咧開翻張 receipt 俾你。多謝老細。多咩謝啊？又要睇 file，又要晨早走入去粉嶺法庭，都係收1,500。人哋出邊仲要我哋律師好好做啊！咁我都係啱啱先開始啫。師傅話過多幾年就會好啲㗎啦。所以我一早揀做律師就係為你鋪路咯。點阿水識揾你打官司咩？阿賴律師，你一啖砂糖一啖屎咁，究竟你係幫我啊，定係踩緊我咧？師傅，翻嚟咗。係2分鐘後停車場見。知道。咪咁我唔阻你啦。喂，最簡單嘢記得 send 啲文件俾我。啊！ It is indeed a great honor for me to be able to join the rank of senior counsel after serving as a barrister in Hong Kong for 10 years. Entry to the exclusive inner bar. 即刻！
常我入去揾人啊，呢度差館嚟㗎。差館就唔可以俾市民入啊？你根據邊條法例第幾章第幾節啊？你人太多，我哋好難控制嘅。咁幾多人先得啊？你咪嚟報案啦。係啊，我啱啱唔見有人答。記得嚟差館呢度報到，唔好遲到或者冇到啊！保釋期間如果再犯事，你知有咩後果㗎啦？點啊你？諗到喺邊度俾人打荷包未啊？首先，多謝大家關心。其實有關我嘅指控咧，已經交晒俾律師處理㗎啦。我暫時就冇嘢補充，辛苦晒大家。可唔可以講下拘捕你嘅經過啊？係咪喺屋企拉嚟㗎？保釋條件係咩啊？總共告你幾多條罪啊？有一次你拘捕嘅經過。翻去自己同你阿媽解釋。啲案例攞翻去睇啦，對考試有幫助㗎。我將靚地氈先啦。阿住啊，全部都硬照嘅，有冇片睇啊？你試下上網揾下。你等陣啦，唔好收錢啊！我唔係想 cut 你線啊，不過我真係冇嘢同你講啊嘛。法官閣下，我嘅當事人係因為唔想領綜援，只會出此下策。當然，我唔係話佢隱瞞自己嘅年紀去申請做保安咁樣係啱，但係就我當事人今次申請減刑呢件事上，懇請各位法官閣下能夠考慮以下幾點：第一，被告係初犯，喺住客嘅嘉許信度可以清楚睇到佢係一個有承擔嘅人；第二，被告今次犯案純粹係為咗賺多少少，幫補佢患病太太嘅醫藥費；第三，被告喺香港冇親戚、冇仔女，同太太可以話係相依為命。今次被判處入獄，令到佢患病嘅太太失去依靠，冇人照顧。基於以上原因，我懇請各位法官閣下能夠將我被告4個月嘅刑期寬減至更低嘅刑罰。多謝法官閣下。被告嘅太太有咩病啊？法官閣下，係糖尿、高血壓同中過風。呢啲都係好普通嘅病嚟嘅啫，香港人好多都有㗎啦。法官閣下，張太一向依賴佢先生，即係我嘅當事人，每日為佢打2次嘅糖尿針。其實嚴重嘅糖尿病係會引發好多嘅併發症，最終係死得人㗎。咁而家死得人未？有冇醫生證明啊？法官閣下，放喺你面前嗰份咪就係咯。喂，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，莊，仲要1蚊都唔收咧，仲要落力添你，濕碎啦，幫到咪幫咯。我要聽個電話，你走先啊，波。哦，OK，咁我走先。
呢啲問題係咪應該留翻你嘅律師嚟答你咧？小姐啊，喺呢件事上高，我同你係兩個有利益衝突嘅 party 嚟嘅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係我係律師啊，但係我而家唔係代表緊你啊嘛。Hello John，架法庭完咗未啊？完咗啦，唔係我點會出咗嚟啊？大 case 啊？細埃嘢啫。細埃嘢點會出動你啊？唔好咁講，我邊有資格揀嘢做啊？啊係喎，未恭喜你添，升咗呢着絲袍做資深大律師咯。講埋啲衰嘢，不過其實咧，你都有資格做 SC 啦。不過硬係咧，硬係咩咧？人緣咯。我唔係話你人緣唔好，裏邊啲老爺奶奶啊，唔得罪得噶嘛。咁啊係啊，人緣好升得快。其實做 SC 係點啊？個個以為我哋收得貴，唔敢請我哋打官司。都好過我驚啲客冇錢埋單啦。啊，不過你嗰邊冇呢種客㗎。你話咧，啲客越有錢啊，越唔肯找數，所以話你哋升，咩 case 都接，山大斬埋有齊 ，right？ 都係拜你哋啲 SC 肯喺手指罅度留啲 case 過嚟，我哋啲二打六先至有嘢做啫。講真我哋啲 case 咧，真係多打唔晒。你知啦，啲客要求高又唔肯俾錢，咁我叫佢行過對面，起碼你做嘢有個譜啊嘛。我唔話俾你聽啊，有啲資深大律師啊，覆個 email 都唔掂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話租金幾貴我都唔捨得搬㗎，我就係貪你喺隔離望住我哋。唔到你講咁多啦，下次摸酒杯底慢慢傾。唔係。姚大將，你係咪先？咁啱嘅？冇，今日答案判啊嘛。哦，係咩？邊個幫你啊？新仔嚟嘅，冇乜經驗。不過見咁細埃嘢啦，咪冇辦法你啦。一樣啫，有冇需要揾我幫手咯？佢唔係諗住一陣，如果我同佢打輸咗，佢就去揾姚大狀幫佢上訴啊嘛。點會啊？佢嗰日對你咁有信心，盡晒人事㗎啦。咪博個官唔會為咗嗰塊12蚊嘅眼鏡布判佢坐監。陶生係同姚大狀有冇傾啊？冇，以前喺政府做嗰陣咧，成日揾佢幫我哋打官司㗎啦，好熟㗎啦。佢話咧，我呢單嘢只係判罰款，冇咩咁大不了喎。被告請起立。你身為前高級公務員，我諗唔明你點解會去眼鏡鋪偷塊12蚊嘅眼鏡布，而你嘅抗辯理由完全唔係理由，係違反常識嘅講法。本席認為你一開始就有不誠實嘅企圖，無論你嘅動機係乜嘢，偷咗就係偷咗，所以本席判你盜竊罪名成立。你可以坐低先。主控官，被告冇案底。但係喺2005年1月，曾經因為盜竊同埋普通襲擊，被判簽保2000蚊，守行為12個月。辯方律師有冇求情説話想講？法官閣下，法官閣下，我有嘢想同律師講。好，咁我俾少少時間你哋同被告攞指示。多謝法官閣下。辯方律師係咪已經同被告攞咗指示啦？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啱啱向我表示，佢唔再需要我代表佢，轉由賴律師代表佢。咩話？換律師？我尊重我當事人嘅決定。被告人，你係咪決定唔使鄧大律師代表你啊？係。簽咗紙未啊？簽咗，因為鄧律師做唔到嘢，佢冇好好地咁幫我辯護，經驗又冇，乜都冇。總之我就被告，嗱你聽住，本席而家批准你由呢一刻開始，改由賴澤明律師代表你。你坐翻低先。法官閣下，
被告雖然被判過守行為同罰款，但佢本身冇案底，所以希望法官可以視佢為清白之軀咁處理。被告已婚，有一仔一女，退休之後積極進行社會服務。我唔明佢呢個時候換律師有咩意思咯？嗰啲求情理由我講同 Michael 講有分別咩？有，咪又係講嗰啲嘢。關鍵在於你係個新仔，個呢卡人對你冇信心，又唔捨得為一塊12蚊嘅眼鏡布請個有經驗嘅大狀。其實佢單 case 個抗辯理由根本就好薄弱。佢入嗰間眼鏡鋪冇諗住買嘢，偷完嘢之後俾人捉到，仲諗住走。個官邊有可能信佢講嘅嘢㗎？信就唔使你同佢打啦，係咪先？讀完咯，到而家真係出嚟打先發覺自己好似乜都冇學過，乜都要重新嚟過。捱多3、5年啦，就會殺入直路㗎啦。師傅話嘅。唔該，講埋呢邊啦。啲嚟，左邊，企定定俾佢影。下次遇着啲咁嘅情況，企定定俾佢哋影，佢哋都想有張相翻去交差嘅啫。但係呢張相有咩新聞價值？呢層你唔使為佢哋擔心喎。係咪學佢師傅一樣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啊？咁又唔好咁講，呢個客口好難湊嘅，Michael 都湊到沙沙冧啦。唔會係嘛？點難湊啫？師傅喺度啊？唉，咖啡。唔該，誒 ，thank you。仲有一個 ，thanks。你咧？啊，我唔使啦。個日頭唔好講人。咁好嚟探我哋班，咩環境啊？阿志，你哋見過㗎啦？入嚟之前喺網上即時新聞見過咯。咁咪帶阿志過嚟跟2位學下嘢，偷下師咯。咪冇咁講，啲濕水案嚟嘅啫，恐嚇同普通襲擊，最多審埋聽日。濕碎嘢就留俾啲細嘅做啦。學你話齋，我哋邊有資格揀嘢做㗎？唔通個 late client 俾到7位數字我打一堂，我都唔接咩？你冇聽料，周時都關照佢㗎。呢2個唔係同學嚟嘅咩？點解好似唔識得咁嘅？我哋唔係好熟嘅啫。哇！搞乜鬼啊？羅老師，呢幾個咩人嚟㗎？我啲保鏢同司機啫嘛。上晝嗰一停都冇見過佢哋。我老豆叫佢嚟啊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就嚟開翻庭㗎啦，嗱聲叫佢除低晒啲黑超啦。OK。證人，你記得你之前宣嘅誓仍然有效㗎。姚大律師，證人，正話休庭之前，你講到我當事人即係被告，喺你停車之後佢兇你係咪？係。佢點兇你咧？佢咪話自己係周鼎個仔啊？咁點算兇你咧？係人都知道周鼎係邊個嘅啦。咁周鼎係邊個？佢就係全香港最大龍頭家族揸 fit 人嗰個。係你話？唔係我話㗎，係被告咁樣同我講㗎。證人，不如你一次過清清楚楚話俾法庭聽，被告點樣同你講？我當時將個的士停低，佢唔肯落車，我就同佢講：前邊係禁區嚟㗎，阿生。佢就講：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我就係周鼎個仔。我老豆咧就係全香港最大龍頭家族揸 fit 人嗰個。你係職業司機嚟喎，點解你唔同佢講？我唔理得你係邊個個仔，總之禁區就唔可以落車。我仲敢講，佢有背景㗎，我費事辣興佢啦。不過點解你喺第一次喺警署落口供嗰陣冇提到佢曾經兇你咧？我唔記得講啫。但係你較早前講過，話感覺到當時你自己生命受到威脅喎。係啊，佢咁兇你，令你條命受到威脅，你都會喺警署落口供嘅時候唔記得咗講？學嘢啦，7位數字打一堂啊，20年後就到你啦。證人，我向你指出，被告當時並冇向你表示佢係周鼎個仔，亦冇兇你，佢嘅爸爸就係全香港最大龍頭家族揸 fit 嗰個，你同唔同意？
坐喺前排中間嗰位男士，唔該你除低你副太陽眼鏡。辯方律師，你可以繼續。證人，尋日你喺控方主問嘅時候講過。冇啊，我冇嘢要講啊，佢冇控我啊。趙生 ，Hello，call me Charles。好，我係 Eugene Mo， 呢位 Stephanie Poon。Hello，call me Charles。清楚。其實我平時都中意影下相咁嘅。呢啲相係我哋 Chambers Head 阿何大狀影嘅。我知阿何大狀咧出名係中意影相，特別係黑白相啊嘛。我哋 Chambers 嘅文化好着重 work-life balance。我本人都覺得咧，工作就唔係代表晒我哋生命嘅全部啊，必須要咧喺生活上面咧取得一個平衡。咁啊，趙生你平時除咗中意影相之外，仲有咩嗜好咁嘅？打下橋牌啦，13張啦，鋤下地啦。我讀書嘅時候，除咗男仔都會玩嗰啲足球、籃球之外咧，我仲有打棒球㗎噃。不過棒球咧嘅球技就唔係話好精。另外咧，我仲有個 roommate 咧，佢係住喺西貢嘅，咁我就成日咧跟佢出海啊，玩下滑浪風帆啊、wakeboard 啊。如果我得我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，我就比較中意玩呢個 beer pong 啊。咩嚟㗎？哦，嗱，你幻想我同你嘅距離咧有一張台咁長㗎嚇，咁喺你面前咧就有啲紙杯喺度嘅，我就要用啲乒乓波咧掉入去你個紙杯入邊。哦，好好玩㗎，年年咧都有國際賽㗎，喺呢個拉斯維加斯嗰度。你仲有冇問題想問我哋啊？其實我真係好想問下咧，我間房有幾大啦？另外仲有冇啲基本家私咁樣嗰啲啊？一陣筆試完咗，我哋會帶大家去參觀嘅。筆試？大家？係啊，仲要通過咗筆試，之後我哋 Chambers 幾位 senior 嘅大狀會喺你哋5個當中揀一個合適嘅 Chambers mate 㗎啦。有5個人都想租呢個 office 啊！公平起見，我哋考試完咗再會筆試㗎。咁唔知個筆試係咪考我對於呢個香港法治嘅睇法咧？係正正式式考 law 嘅嘢。考 law， 好似係嚟租個 office 嘅啫喎。喂？請問係咪布仲謙大律師啊？哦，我係啊。喂？我係布仲謙大律師。我哋呢度係黃楊林律師行打嚟㗎，有單 case 想睇下你做唔做？做咩 case 嚟啊？係單求情，冇咩複雜嘢嘅。聽朝9點半東區法院，個客冇乜錢，1500蚊，係嘅就晏啲 send 文件過嚟俾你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你有我 email？ 喂？生幾位啊？有冇4人台啊？喂哥，你唔好嚟。唔好意思啊，山凍檸水嚟嘅，不如我幫你。仲嚟？唔使。我今朝幾正啊！佢師傅同我師傅講，係濕碎嘅咧就留翻俾啲細嘅做啦。點知我師傅彈翻佢師傅一句喎。Waiter，咁佢多個冷豬唔該。我邊有資格學人揀嘢做啊？如果呢 client 俾個7位數字我打停啦，我點可以唔做啊？7位數字咪成8萬一堂，佢好用下喎。我估佢都係第一次收咁嘅錢㗎咋。成8萬，我咪打成1000堂先有。如果有人揾你打官司，我諗你都兩反應啦，實有。不過其實都未算誇。我聽我師傅講咧，嗱喺邊個就冇位開名啦，打1堂。
800萬。 800？有冇咁誇？好出名少少㗎。我哋識唔識佢先 ？KC Wong Joe 嘛？唔係當勞啊 ！CCR。喂，開名啦！呢行邊有秘密㗎？喂，會唔會係嗰個打 JR 打到上終審庭嗰個咧？嗰個叫咩名？嗰個嗰個咩？Simon Swan 係咯。我應承我師傅唔講得。玩嘢啊！乸型嘅你。死啊你！喂，其實下次再約出嚟咧，我哋約個好少少嘅地方啦。我哋已經唔再係喺開嗰個階段㗎啦嘛。點解成日要踎喺茶記啫？呢度附近大把選擇啦。聽聞頭先第一個嗌奶油豬嗰個係你喎，但係呢個出咗去全部都係酒吧嚟㗎喎，冇得食我哋呢啲懷舊腸粉啊、奶油豬咁㗎喎。咁啊唔使問啦，一定係你揀呢度㗎啦，冇嚟大志點啊？仲係成日踎喺個圖書館嗰度啊？我唔怕俾人知我冇 case 接㗎。我諗住遲啲去聽 court 學下人點打官司，屈自己充實。啊，講開聽 court 咧，你師傅今日嗰單 case 係真係夠晒離奇。有幾期啊？個證人啊，好似有嘢上咗身咁樣，突然之間推翻晒自己所有嘅證供，對家 O 晒嘴，都唔知點樣去保密先可以救得翻。中途入嚟聽審嗰位仁兄咧，無啦啦幫咗被告脱罪。周鼎啊，哇幾開心啊！唔使點打都可以幫個仔甩到單官司，開心到咧，一定係關公派人嚟幫我個仔。咁樣。原來你講緊周鼎嗰單，我本身諗住。喂，咁嗰個人到底做到啲咩咧？嗱，嗰個人咧本身有弱視兼失聰嘅，個官知道佢咁樣之後咧，又冇要求佢除低副超喎，咁個證人咪以為周鼎彭嚟兇佢，所以咪咩證供都推翻晒咯。或者7位數字一堂啦，佢老豆俾得起有餘啊！一世人兩兄弟，下次不如你叫你師傅揾我做專啦。橫掂你屋企大把，你都唔自在噶嘛。嗱，我係好平嘅啫，不過咧就貴過一等少少。我同你都係冇嘢做，等嘢做嘅啫喎，你憑咩貴我少少啊？我靚仔喎。我呢排咧喺呢個金鐘同埋灣仔揾緊啲 Chambers 有冇房出租，有冇留意到先？你都好好喎，好似早過你少少攞牌喎，但係都係最近先夠膽喺我師傅度租半間房啫噃。你唔明啊？小財唔出，大財唔入啊嘛！上次我上去嗰個 Mansion Hall 嗰度咧，哇！又要面試又要筆試，激到我真係火都嚟啊！我哋嗰度就乜都唔使搞，交到租就得㗎啦。喂，你嗰度有房租？係啊，但我見大家都話捱住先，唔租 office 先佔房啫嘛。不過咁都要成25000一個月。哇！喂，係嘅話，你咪同阿等一得啦。唔係啊，2個人一齊租間房真係划算好多㗎。我而家做多一個月都係5000蚊啫，慳埋好多之餘，仲唔使受佢氣添。其實我真係好想問下你咧，咁慳用咩咧？你睇下你着出嚟都要似個律師啦，你似咩？似個侍應嘅。喂，唔係嬲啊嘛？阿喂，你好啊，我係報仲軒大律師。一筆報嗰部，係因為你晏晝咧打個電話嚟話有單求情想我幫手嘅，唔係，但係我仲未收到相關嘅文件，咁所以，揾咗第2個律師幫手啊。師傅，仲諗住揾你食晏添。我今朝上完 call 啊嘛，咪諗住嗱send 翻個 email 俾個客。阿飛咧，佢好似去咗 High Court Library 度揾料喎。師傅啊，阿姓曹嗰單盜竊案咧，咁個客就詐 Michael 型，唔肯照原本傾好咗個價俾錢，咁我可以點啊？咁啊要睇一個事務律師識唔識做啦。按道理佢係個中間人，應該要同你爭取嘅。咁嗰個客好似係 Michael 嘅屬下嚟嘅，我諗 Michael 唔想得罪佢咯。我聽你講 Michael 成日介紹 case 俾你㗎。都係㗎。咁你自己衡量下啦。你唔想得失 Michael 嘅，咪脆脆地打個折頭咯。乜原來依家做大律師要做到好似收數佬咁㗎？咁啦，我啱啱接到單 case 要攞法律意見嘅，有冇時間啊？有啊。唔好答得咁快住，我估有10頁8頁法律意見要寫㗎。咁個客幾時要啊？唔係好多時間咋，我做就唔寫1日嘅，個客第後日要。咁即係仲有2日半，得我做。
咁食完個晏嚟我房攞走個花油啦。多謝師傅。又有好嘢介紹俾阿志啊？咁錯檔啊！阿曹單嘢咧，我見佢拖咗你咁耐，我做埋人肉速遞攞張 check 過嚟俾你嘅。呢張票唔收得。做咩啊？唔啱數。唔啱數？最初唔係講呢個數嘅咩？你好似咩啊？寫多咗個零俾我。我叫佢開翻原本嘅數俾你啊嘛。真嘅？你下次唔使再對我咁好。你幾時學識以退為進嘅，鄧大狀？揾食艱難啊嘛，似得你咁嘅，個月坐低有糧出，我呢啲係咩啊？好天斬埋落雨柴啊！係啦，我話又食燒味飯，行啦。去邊啊？樓下一間日本餐廳行啊。咁個飯盒點啊？唔該，師姐，送梳化嚟嘅。我哋冇訂梳化喎。係，我訂㗎。呢邊啦，唔該。慢慢嚇。呢邊。小心，係，唔好撞爛啲嘢啊！慢慢。麻煩你搬入嚟擺呢度啊！我個凳偏向嗰邊啦，唔該師傅，小心。唉，靚仔晒，唔該晒師傅，唔該晒。老細唔該簽收啊！哦，好，唔該晒師傅，真係唔該晒，幫我同你老細講聲，趙金水大律師，好感謝佢。Hello， 姚大狀，使乜客氣啊？叫我 James 就得咯。James， 幾企你喎？我要好感謝你租一個咁好嘅 office 俾我。使乜客氣啊？你都要交租啊？哇，要等本喎。我舊年去英國喺 London 見到張咁上下，連埋運費成2000磅。我呢個 A 貨嚟嘅啫，唔使咁貴。不過後尾有冇買到？好似同我間房唔係咁襯咁。我都係買嚟擺下嘅啫。係，我可唔可以俾啲意見你？係。袋巾同領呔最好就唔好襯到一模一樣。我呢個真係襯嚟玩下嘅啫，純粹個人意見㗎。Thank you。Charles，嚟嘅。唔該晒你。喂，師傅幾 like 你喎，由家私到襯衫，你啲品味都好相似。我都知大鑊㗎啦，原來張凳啊，佢之前喺英國已經睇中咗，不過嫌貴啊，冇買到。着西裝要襯袋巾，原來佢又啱。不過咁唔係最大鑊，最大鑊咧就係你襯得靚過佢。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明，點解佢同我講話條呔就唔好同條袋巾一模一樣，有咩問題咧？不過咁嗱，翻工套衫靚個老細咧就大忌嚟嘅。真係嘅咩？雖然佢嚴格嚟講咧就係呢個 Chambers 嘅 head， 唔係你老細。你覺得我有冇需要退翻張凳咧？冇所謂嘅，咪又凳一張。咩凳一張啊？成皮嘢㗎！你坐時坐啊，你唔好整花，我同你講啊。OK， 呢度成皮嘢，膠租有2皮幾。哇，咁你未開齋咪已經擺低咗3皮幾？錯，係差唔多6皮。嚇？唉，咁我問你師傅，如果一次過交3個月嘅租，可唔可以平啲？
咁我諗佢俾面我係你同學咯。又要威又要扮烏龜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喺呢個社會做事，包裝係好緊要㗎。尤其是我哋呢行啊，啲客會上嚟同我開會㗎嘛。咁我啲家私靚啲，啲衫靚啲，佢對我嘅信任度係咪高啲啊？嗱，又袋錢落你袋啦，抵請食飯啦！點幾翻到屋企已經叫早啦！你哋知唔知啊？我幾耐冇陪過我個女啊？佢唔睬我㗎而家，我已經好耐都冇同我老公行埋啦。唔怕話埋俾你哋聽，我已經半年冇嚟月經㗎啦。你哋知唔知？你哋明唔明啊？我揾到我點解補唔翻我冇咗嗰啲嘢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好後悔啊！嗱我同阿賴律師咧都好了解你嘅處境嘅。咁你係我哋公司唯一嘅女律師，專長咧係 matrimonial， 係好幫得我哋公司手㗎。嗱，我哋真係好希望你認真再考慮一下。雖然我哋公司唔大啊，咁但係喺度做嘅每個律師都好自由啊，工作環境又寬樂，晉升機會又快。你睇下賴律師就知啦。嗱，做咗5年啫嘛，就升做 equity partner 啦。嗱，公司人少，架構簡單，溝通充足，重視員工嘅意見，呢啲係大律師行難做唔到㗎。仲有你呢度做滿足感都大啲啦，啲客你揾翻嚟㗎嘛，又唔同出邊嗰啲大公司，啲客淨係識個老細唔識你。我哋同阿賴律師你已經商量過㗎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好辛苦嘅話咧，你試下考慮下咧轉做公司嘅 consultant。條件嗰方面我哋可以再傾嘅。咁啊，你封辭職信收翻先，放你個假出去行下，再唔係同屋企人商量下先咯。莫律師，呢啲資料準備好㗎，隨時有 interview。早晨啊，係，我係夏心玲啊，我嚟 interview 㗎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，來真的溫馨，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回望去。你哋知唔知呢度唔俾貼大字報㗎？冇人咁同我哋講過。你哋唔拆就我哋拆㗎咯喎！嗰啲保安一早就認得阿澤嘅，一嚟就砌佢。咁你仲唔走，仲捉佢打埋去喎？你係咪打算4條罪都唔喺法庭度？唔係話你自己冇罪咁就得嘅？面對住呢面高牆，仲可以點啊？